Harry 哥哥好鄰居，我哋呢度有小鄰居，嗨，大鄰居，嗨，因為佢哋都係我哋嘅好鄰居，耶！終於咧嚟到第99集啦，有啲唔捨得你哋添喎。不過咧，其實咧拍攝呢一個節目咧真係好忙，好多時候咧都冇機會咧去整好自己。我今日冇歪嚟歪稱我啲衫，唉，今日咧我主要咧就係預備咗塊鏡喺度，嗱呢度咧其實咧就可以睇下，唉。哇！你咁似我嘅？大鄰居、小鄰居都係我哋嘅好鄰居，好嘢！又嚟到 Harry 哥哥好鄰居啦，大家開唔開心啊？開唔開心啊？好啦，今日第99集啦喎，我哋梗係要同大家回顧一下，講下呢個係兒童節目係咪？係咪啊？咁大家記唔記得啊？以前有啲咩好經典嘅兒童節目咧？因為乜嘢？星光樂園，仲有咧？哆啦 A 夢。哆啦 A 夢，哇，好犀利喎！卡通片嚟嘅喎，嗰個係。係啊，你咧？獅子山下。獅子山下，哇！呢個要俾個大頭佢啊！港台最中意。好啦，我問個問題啊，大家知唔知香港嘅兒童節目嘅歷史最早係幾時開始咧？1960。哇，好叻喎！俾掌聲佢先，好犀利喎！冇錯啦，喺60年代嘅時候咧，香港已經開始有兒童節目㗎啦。跟住70、80年代、90年代越嚟越蓬勃，越嚟越多元化嘅。嗱，咁第一代嘅節目主持咧，我哋真係要講下啦。知唔知係邊一個咧？好出名㗎喎 ，Harry 哥哥唔係第一代，第一代嘅節目主持就係嘉明叔叔啦。嘉明叔叔亦即係我爸爸，係啦，冇錯啦。咁之後咧，仲有冇啲乜嘢節目同埋主持你哋好記得、好印象深刻㗎？有冇啊？譚玉英姐姐係啦，仲有咧？誒，咁有咩節目你哋好記得嘅？爹哋媽咪咧，有冇記得啲咩節目好記得嘅？跳飛機。跳飛機430穿梭機，哇！好多人睇住大㗎。其實咧，大鄰居又好啦，小鄰居又好啦，我哋發覺我哋細個嘅時候咧，都好需要有兒童節目㗎，因為佢裏邊俾咗好多資訊我哋啦，亦都陪住我哋成長啦。我仲好記得咧，Harry 哥哥細個嗰時咧，成日趕住放學翻屋企咧，就係開住部電視睇兒童節目㗎啦。所以兒童節目咧，對一個社會嚟講，真係好重要，係唔可以缺失嘅。Harry 哥哥好鄰居，文化歷史多奇趣。每個星期去到呢日咧，都有啲歷史人物會嚟探下我哋㗎，係咪啊？啊，今日我個井喺度啦，唔知今日有啲乜嘢歷史人物出嚟見我哋咁咧 Harry 哥哥。 ？Harry，哇！你食晒草咁樣喎，你係？點解我頭殼咁多雞屎藤㗎？雞屎藤唔通又係三姑？哇！真係扶自己先。點解會跌咗落去嗰度㗎？哎呀！嚇，最奇怪就係咩歷史人物啊？哎呀，錯 Harry 哥哥唔係歷史人。唔知喺邊度咧？跌咗，唔知邊個跌咗個呢個嘢。我都正想揾翻，唔覺意跌咗添。哦，呢個嘢係你嘅。係。哥哥。咁你係魚？咁你啊嘛。小小微電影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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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唱得好好啊！睇片啊！海闊任鳥飛，處處天地跳飛機，大家一齊唱首歌，開心心真有趣。活潑聰明讀下
下雪，天天寫字笑嘻嘻。你機1、2、3到你。天空海闊任鳥飛，笑笑天地跳飛機，大家一齊唱首歌，開開心心真有趣。活潑聰明讀下書，天天寫字笑嘻嘻。你機1、2、3到你，1、2、3到你，1、2、3到你。哇！俾啲掌聲俾自己先。我又真係估唔到嚇，經過咗咁多年，我細個就唱跳飛機啫。你哋有邊個人識唱跳飛機啊？呢度唔係個個都識係咪啊？真係識嗰啲又唔舉手。細個都識唱啦呢首歌。頭先咧我見到你，咦唔係你哋㗎？頭先喺嗰度見到係咪你哋4個啊？預備啦，嚟啦嚇！係啊，金木水火土啊嘛。好嚟啦喎！1、2、3。天空海闊任鳥飛，笑笑天地跳飛機，大眾一齊唱首歌，開開心心真有趣。咪住，係咪真係咁有趣咧？的確幾有趣㗎。係咩？你哋想唔想認識跳飛機後邊嘅幕後首腦係邊個啊？哦，想。咁我哋而家就俾熱烈嘅掌聲俾鄭國江老師。多謝咁多位，鄭老師，你好啊，鄭老師，好多謝你啊！佢咧就係經典人物鄭國江先生啦。誒，過嚟，我哋一齊坐下先，我哋一齊傾偈，好嘛？係啦，係啦。其實咧，有好多人都好想知，究竟係有咗跳飛機呢個遊戲先至有跳飛機嗰首歌啊，定係有跳飛機嗰首歌先有跳飛機個遊戲㗎？梗係有跳飛機先啦！我細個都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咁樣跳噶啦。係啊，我知道咧，其實有好多嘅兒歌都係你寫嘅喎。係啊。有冇人咧聽過 IQ 博士？有冇人聽過叮當？啊，冇錯。有冇人聽過足球小將啊？係啦，仲有喎，小時候咧，香蕉船咧，呢啲歌咧，全部都係鄭老師填詞嘅喎。鄭 Sir，其實你咧寫咗幾多首兒歌咧？冇得計啊！冇得計，真係冇得計。因為嗰陣時跳飛機嗰個節目咧，每一日都出街。係啊，一出街通常一個 show 都有成4、5首歌。有個大秘密，原來咧鄭老師唔單止係寫一啲歌詞咁簡單嘅，佢亦都係咧香港兒童節目咧嘅始祖嚟嘅。呢個兒童節目咧背後所有好需要做嘅嘢咧，其實鄭老師都有做。例如係做咗啲咩咧？有2隻 Muppet 啦，係啦，有2隻公仔喎。其實 Harry 哥哥細個嘅時候睇咧，就係呢2隻公仔啦。佢哋咧就係叫做麵包頭，仲有個爺爺添，仲有個爺爺添嘅。係啊，其實望一望。